好，今日咧我哋要玩呢個 QT 嘅地圖啊。咁咧，我都係第一次玩嘅，我就咩嘢都唔知嘅。咁咧我就隨便嚟到一個車站啦，全景圍啦。咁呢個站咧，聽講都係 QT 自己創作嘅。咁咧現實中係冇嘅。咁咧即係喺荃灣車廠嗰邊咯，荃灣掉頭軌嗰邊嘅。同樣介紹一下先。係啦，咁之前卡開已經介紹咗啦。咁咧我再嚟介紹下先。就咁樣嘅，呢度啦就係去荃灣方向，就好近嘅，即係全景圍就係荃威花園嗰邊啦。呢個就係荃灣站啦，都幾大，真係超大超大。呢度就好多站啦，咁大煙花。咁咧呢度咧以前係荃灣車廠嚟嘅。全景圍方向得荃灣車廠開出向嚟用嘅。我哋事不宜遲，繼續介紹啦。咁呢個就係荃灣站啦。荃灣站咧，呢個荃灣站咧就係一個同好現實嘅站啦，即係現實站嚟嘅。咁咧前面就係巴士總站啦，不過冇整嘅。咁咧呢邊就係荃灣站內部啦。咁呢度係入閘嘅，所有入閘我哋唔想入閘，因為都唔係現實嘅。呢度有個客務中心啦，閘內閘外都可以用嘅。咁咧，大家發現咧有兩個閘機嘅，有好多個閘機啦。咁裏邊就係一個咧，就係一個路軌方向啦。咁往全景圍嘅，以前呢度係去呢個內客月台啊。呢度有嘅緊急月台咧，應該話係啦。然後咧，我哋繼續介紹啦。往中環方向繼續介紹先。好啦，繼續行啦。咁咧係大窩口站，大窩口站係綠色為主嘅大窩口站。我哋拆咗一先。唔好走住，唔好走住，唔好走住。咁不如唔搭車啦，可能有啲斜路上。呢個大窩口站係非常之簡陋，唔算簡陋嘅其實。係啊，同荃灣站好似嘅。不過應該大堂係地面嘅。呢度有個樓梯啦，希望可以整電梯啊。咁呢個咧，呢個行政中心只係得閘外嘅。好啦，冇乜嘢介紹就走啦。咁下一站葵興 ，New Station 葵興啦。葵興係高架車站，上面都係幾遠嘅高架車站。咁前面就係葵興啦，我覺得佢有啲遠啊，真係整得。因為咧現實咧，葵興站咧係依度就已經噶啦，就依度好少部分又即係一衝入嚟啊，M train Q train 衝入嚟，所以咧就有啲嘅解釋。呢度係突咗出嚟嘅，都係幾好睇嘅。OK，即係我模仿呢啲閘啦，即係呢啲鐵閘啦，好大啊，真係好大。出口我就唔介紹，等你哋自己去發掘先啦。我唔介紹啫。你睇下出口，為咗呢個影片嘅市場。下一站葵芳 Station 葵芳，同葵興站一樣，不過綠色為主，有閘嘅。咁下面都係同葵興站一樣，所以又唔介紹。荔景可以轉乘東涌線啊，可以轉乘。呢度係落去嘅一個地點，不過好似唔係咁嘅喎。係咧，係先入去月台露天，入去嗰個荔景，然後咧去美孚嗰陣咧就會經過個隧道啦，先入去。呢度有個電梯啦，終於有電梯啦。荔景站就唔介紹得咁細。上面咧係都好新嘅。我自己喺埋都有整，不過咧好爛。我上次整啲大堂最後一個，即係行去下面咧，就
高，甚至係去葵芳，去青衣返學。前面繼續行呢，好啦，睇下地圖，我哋到啦。美孚站開始屯馬線，屯馬線都係未整嘅。屯馬線嘅，我哋去睇下屯馬線先。應該係未整好喎，屯馬線。呢度係屯馬線興建啦，好似呢度咧去荔枝角公園，幾勁啊！好，呢度就係服務中心，然後咧落去啦。往中環附，下一站荔枝角。荔枝角紅色為主啊，同荔景一樣，都係有個荔字，同埋都係紅色嘅。聽講話呢，因為呢個區呢，細得好似荔枝咁樣嘅地形，好似荔枝咁樣，所以就被稱為荔枝角。荔枝角，冇錯，得。下一站就係長沙灣，非常嘅近啊！兩個站其實唔係好近嘅，係縮近嘅。好，長沙灣站呢度呢，冇嘢講。深水埗都係嘅，深水埗。深水埗都係冇嘢講，不過有鴨寮街、太子。咁呢，以前呢 M Train 講嘅荃灣線廣播呢係咁嘅，下一站太子乘客可以轉乘觀塘線往黃埔沿途各站。咁而家就係咁嘅，而家就係可換乘觀塘線，可以轉乘觀塘線往黃埔，係啦，冇沿途各站嘅。觀塘線上面係大堂，冇嘢講。呢度做咩封住咗？哦，樓梯啊，樓梯所以封住咗。OK， 就唔俾人跌落去咯，俾人跌落去就死啦。往中環，下一站旺角，太子同旺角係最近嘅港鐵站，係啦，最近嘅。旺角冇嘢講，都係一樣嘅應該。油麻地就係同台轉乘，即係咧冇轉觀塘線個廣播啦。都幾難喎。點解會咁樣？呢個係黑嘅，即係代表去咗上面嘅路段，我唔知點解咁，因為佐敦係咪啊？因為油麻地係啦，油麻地，因為同台轉乘啊。下一站佐敦道啊，呢度應該叫官涌。聽聞呢個呢可以改做官涌啊，可以做呢個站就官涌，即係官涌嘅官涌，唔好叫佐敦啊。不過都要尊重歷史啊，都係要叫佐敦啦，我覺得。不過佢本身地區名就係官涌咯。嗱，尖沙咀啦，係連接尖東站啊，我哋上去睇下啦。尖沙咀。下一站撳中 Next Station Admiralty。
呢個咧就係超級轉車站啦，都係超大嘅。咁你哋就睇下最大嘅一個車站。哇！好勁！我都諗唔到點解佢整咗咁大。係啊，呢度有個斜嘅。因為我上次玩嗰時咧，就呢度上唔到去啊，所以就上咗個站。而家推上唔到。太斜啦！呢度上唔到去啊。下一站金鐘。幾暈啊！好，呢度係金鐘多嘢講啦，隔離係廣島線月台。咁咧佢就話往小西灣嘅。咁咧順便大家睇下廣島線。佢話而家動緊工喎，咁我哋嚟到呢個先，呢個廣島線月台先落去睇下。你有關門啊？算啦。好啦，廣島線同東鐵線呢度就係好大嘅啦，最大嘅。呢個係掉頭個軌啦，就唔俾人入嘅。南廣島線我睇下先，往榕樹灣就係往榕樹灣嘅。啊！等先啦，上去先，再上去。我哋順便睇下廣島線動谷得點先。往堅尼地應該係往摩星嶺喎。我建議佢往摩星嶺啊，往摩星嶺。依度咧動工緊啦，所以咧就係露天嘅。依度俾你睇下先。下一站係呢個上環啊，係咪啊？上環定係中環啊？係喎，中環喎好似。咁我順便介紹埋中環啦。跟住廣島線路段上面睇下廣島線動工點。大家睇到啊，地圖呢度係中環。咁呢一次咧動工緊啦，就係咧金鐘至中環段咧，咁大家就可以睇見中環啦。呢度係往機場快線，係香港站嘅，都係一個大堂嘅風格啦。仲有大堂嘅有分道路嘅大堂啦，都係幾特別嘅。好，呢度咧就到總站啦。咁咧我哋咧就介紹完啦。咁咧大家如果中意嘅話，記得點 like、subscribe 或者分享俾其他人。係啦，咁咧都係我喺呢個頻道咧第一次拍咁以後呢個頻道咧就會做美食片啦。咁咧大家咧就期待下。